係啊，要一個咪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致辭嘅時間。好，我哋咧以下有請百人會創會會長蕭炎坤博士為我哋致辭。可唔可以揾人幫我哋遞咪啊？各位街坊大家好，小弟好幸運有機會同大家喺呢個大時大日、大節日同大家聚會，好多得陸偉斯先生嘅邀請，同埋何子玲小姐佢哋幫手，俾機會小弟參加呢個聚會，多謝大家，希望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。好多謝晒蕭炎坤博士。我哋跟住有請活動主席新紀元假期劉庭光主席為我哋致辭。掌聲有請。大家好，食咗飯未啊？未食啊？晏啲有扒一派喎。阿蕭博士贊助㗎。亦都阿林海義工團團長都贊助啊，多謝咁多位啊！俾掌聲好唔好啊？俾多啲掌聲啦！陣間會有福袋喎，記得。我幫我福袋先好走喎，因為舊年好多人留咗個福袋喺度喎，益晒我。好，多謝晒咁多位啊，拜拜。好，唔該晒劉主席。有請盤古基金陳雪芬女會長。好，今日公務繁忙啊，未能出席。有請冰寶有限公司主席陳植森博士致辭。有請陳植森博士。大家好，咁係復活節假期，我借呢個機會咧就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樣樣順利。小弟我咧即係今日就唱歌，因為點解個聲線有啲問題，所以唔唱啦。OK， 多謝各位。好多謝晒陳植森博士。好，跟住我哋有請咧香港寶潔麗董事總經理陸詠怡女士為我哋致辭，掌聲有請。大家好，俾啲掌聲先今日假期第幾日啊？咁琴日清明啦，今日6號係咪？咁假期大家唱歌開心，跳舞健康，係咪？係嘛？咁我咧寶潔麗咧都同大家見過好多次面啦，係咪啊？咁好多謝我大佬啊，多謝陸大佬啊，多謝蕭主席，多謝咁多位，咁我哋一齊喺度，大家載歌載舞。好，多謝晒陸詠怡女士。好，有請幻彩 TV 董事董兆凱先生致辭。好，有請董生。大家好啊！我係幻彩 TV 董兆凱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香港係一個好地方嚟嘅，依家世界各地都喺度打緊仗，我哋香港有歌聽，有禮物攞，開心。祝大家有一個開心嘅下午。拜拜。多謝董生。好，最後我哋有請活動協辦嘅幻彩活力之星主席陸浩仁總監為我哋致辭。有請陸生。大家下午好啊！我哋又見面啦。好多謝各位嘉賓。尤其是我今日特別要多謝嘅俾多掌聲，係我哋蕭炎坤博士，因為今次嘅主辦咧係由佢策劃嘅，所有啲禮物都係由佢揾嘅。俾啲掌聲我哋蕭炎坤博士。係啦，咁就以往咧，我哋幻彩活力之星咧都係會由主辦嘅，今次我哋咧就協辦蕭博士搞呢個活動，因為咧百人會咧。因為好耐都冇搞啦，所以咧今次咧就特登咧就搞啲今日日子咧，就係為大家呢個搞一個活動，同埋咧佢籌備咗好多禮物俾你哋，再次俾啲掌聲佢好唔好啊？係啦，俾多啲熱烈掌聲喎。冇錯，好啦，跟住落嚟咧我就唔阻各位啦，因為跟住落嚟咧有好多嘉賓咧就為我哋唱歌啊、跳舞啊咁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多謝晒各位。好，首先我哋有個頒發嘅感謝狀儀式。好，我哋咧首先有請百人會創會會長蕭炎坤博士為我哋致送感謝狀，有請蕭博士。有請活動協辦幻彩活力之星主席陸浩仁總監接受。好，請陸生接受。我哋影張相嚇，唔該晒摩利士，唔該晒。
影張紀念性嘅照片。好，唔該晒，蕭博士留步。今次活動嘅會長，建成控股上市公司梁志傑主席，有冇代 ？OK， 我哋好，跟住咧就今次活動嘅主席新紀元假期劉庭光主席接受感謝狀。好，影一張靚相啊！慢慢嚟，唔使急，得唔得？唔得，揾個靚位，得係咪啊？得啊 ，OK。好，多謝劉庭光主席。跟住我哋有請天地和堂慈善基金程宇輝教授。今日係公務繁忙，未能接受我哋後補嚇。有請盤古基金會陳雪芬，都係今日未到現場嘅。咁好跟住咧就請翠華控股主席李元康先生接受感謝狀。會唔會有人代領啊，蕭博士？冇問題。譚思麗代領。好，有請我哋東方國校譚思麗姐姐幫我哋代領下。OK 好，唔該晒。博愛總理蔡卓軒先生，生物科學家鄺偉陽博士都未能到現場啦，我哋後補嘅。好，唔該晒，蕭博士。蕭博士請回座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以下我哋有請劉庭光主席為我哋頒呢個感謝狀。有請冰寶有限公司主席陳植森博士領取。唔該晒，有請香港寶潔麗董事總經理陸詠儀院士接受。好，請阿劉生留步啊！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係我哋嘅大會司儀何子玲接受感謝狀。好，以下兩位應該未到，不過我哋讀埋啦。天地和堂安宮牛黃丸代言人黃夏慧女士，大貓茶品何偉明董事，好，唔該晒啊！好，唔該晒。劉庭光主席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以下有請盤古基金會陳雪芬會長為我哋頒發。我哋有請陸詠儀院士為我哋頒發，好嘛？唔該。好，有請陸詠儀院士。我哋有請幻彩 TV 董事董兆海接受。幻彩 TV 董事董兆海先生。好，陸院士留步嚇，有請幻彩活力之星副主席陳玉萍接受。好，有請陳玉萍女士接受。好，請阿陸院士留步啊！好，跟住咧，我哋有請東方歌后譚思麗女士接受感謝狀。好，以下兩位咧應該都冇嚟，幫我哋照讀啊！袁和平夫人田梅英以及林海玲義工團嘅團長有係有代表，有代表 OK。
25。好多謝唔該陳女晒。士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請幻彩活力幻彩 TV 阿董生為我哋致送感謝狀。好，我哋首先咧請黃初四我哋嘅嘉賓接受感謝狀。好，請董生留步啊！董生留步。好，跟住咧請李替善長接受感謝狀。今日可能未嚟到現場，我哋繼續啦。好，我哋請李家龍先生。有請歌手司儀曾仲文先生接受感謝狀。係我。唔該晒。精神養生館公主陳碧玲未到現場啊。好，咁我哋有請常務總經理曉峰。你唔好咁緊張，慢慢嚟。曉峰。係啊，所以佢一緊張啦，係咪先？我驚你跌親嘛，唔好啦，千祈唔好跌親啊！好，唔該晒兩位。董生可以回座啦。好啦，我哋跟住咧有請冰寶有限公司主席陳植森博士為我哋頒發感謝狀。有請影視藝人鄧宇超。好，超哥。你咧？唔係，唔通係視影藝人？好，博士留步嚇。好，跟住咧又請歌手楊洋。哦，請阿超哥。楊洋你都代領嘅？哦，OK。佢有啲事剛剛，佢嚟緊嘅。好，跟住有請秦文飛歌手接受感謝狀。好靚，俾大力啲掌聲啦！係啦，我哋靚女秦文飛。唔該晒，摩利士嚇，唔該晒你。好，博士留步啊！有請孫玉春同埋佢嘅舞蹈員孫玉春老師，唔該。孫玉春老師，唔該。仲有春明啊，多謝晒你哋啊！係啦，包括咧孫玉春啦、邱菊芳啦、張慶紅以及温秀聰幾位。得唔得？OK 嗬。好啦，我哋影翻張靚相。OK 啊，好，董生留步啊，唔係，博士留步 ，sorry， 係，我哋有請歐愛儀，我哋嘅助理團長歐愛儀領取感謝狀。阿孫緊上嚟啦。影翻張靚相先嚇。唔該晒，博士留步啊！仲有一位就係林美婷接受感謝狀。小心下嗰邊音樂台，小心啲電線嚇，唔該晒，小心。
我請博士留步啊！我哋跟住咧請阿榮叔接受感謝獎。劉在榮，嗱俾住一張你影相下，後補俾你嚇，交翻俾工作人員得㗎啦。頭先阿榮叔好犀利，打頭陣幫我哋唱粵曲，男聲女聲一個人唱晒。好，唔該晒榮叔。好，唔該晒。唔該晒博士。唔該晒博士。好啦，冇漏啦嘛，暫時呢個時候嚇，咁啊其他嗰啲我哋會後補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影翻張大合照嚇，一個紀念性嘅大合照。好，有邊啲想上嚟影相嘅都冇問題嚇，一齊上嚟影相。好，謝曬頭先我哋所有嘅接受感謝狀嘅朋友。上齊嚟未啊？我哋影張紀念性嘅合照咯喎。唔該晒摩利士。好啦，我哋望住前邊好唔好啊？我哋望住前邊嚇，我哋望住前邊。啊，如果唔係佢哋影唔到嚇，你望住前邊嚇。OK。好，俾個心心啊，俾個心心啊。向下係咪反光？蕭博士話反光係得未啊 ？OK 嗬，蕭博士 OK 啦，蕭博士望去前邊啦。啊，高啲，高啲。我翻譯㗎咋？你啲中文翻譯得會做？梗係啦，中文翻譯中文。摩利士 OK 嘛？摩利士 OK 嗬 ？OK 嘛？使補一張，摩利士補一張啊，補一張好。嚟，放喺前邊，5、4、3。好，唔該晒摩利士，唔該晒各位嘉賓，唔該晒各位演出者嚇。好，台上台下就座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好多謝晒咁多位，請回座啦，可以。